熱辣辣嘅鐵板，喳喳聲嘅醬汁，充滿鬆肉粉嘅牛扒，呢啲可能咧都會令到大家諗起以前嘅開心歲月。嚟到英國係咪都會諗起食鐵板餐嘅日子呢？但係如果有介紹香港餐廳嘅話咧，相信會俾人話唔夠融入啊。既然香港係國際城市，而鐵板餐睇落又唔似係香港原創，話唔定嚟到英國咧都可以揾到鐵板餐呢。所以我哋踏破鐵鞋，決定喺英國咧揾下一啲可以享用鐵板餐嘅地方。喺一個位於大街嘅一間 pub， 呢一座2-3層高嘅建築物底下，估唔到咧係一個標榜食鐵板餐嘅地方。呢種感覺咧就好似返到香港嘅跑王之王咁樣，估唔到英國都有鐵板餐專門店。Sizzling Pubs 係英國大型嘅連鎖酒吧品牌，佢全英國咧有超過200間分店，隨時咧都會有一間喺你左近啊！佢咧就好似傳統嘅英式酒吧咁樣，有隨便坐嘅座位，同埋咧有一個吧台，咁你可以喺嗰度咧買嘢飲。我哋坐低之後咧都唔囉嗦，即刻揭開餐牌，睇下係咪真係有鐵板餐嘅存在。佢嘅鐵板餐咧位於成個餐牌嘅正中間，有雞、牛同埋豬扒，不過咧都係以牛扒為主。牛扒餐都好多種類㗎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個西冷扒餐同埋個雜扒餐。嘢飲咧就要咗一杯 Passion Fruit Cola， 只需要咧3磅半就有啦。落單嘅話咧，除咗可以同店員落單之外，掃描台上面嘅二維碼咧都可以落單嘅喎。咁全程咧就唔使同店員溝通。對於一啲怕醜嘅人嚟講咧就啱晒啦。電子餐牌嘅內容咧同實體版係一樣嘅，用電話落單咧就可以用 Google Pay 等等嘅電子方法俾錢，十分方便。而台上邊咧都已經準備好各種嘅醬汁，絕對唔使問店員攞，亦都省卻咗唔少等待眼神交流嘅時間。鋪頭裏邊嘅燈光昏暗，配上咗幾幅咧充滿現代藝術感覺嘅插畫，好似咧返到香港啲扒房咁樣，好有氣氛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嘅鐵板餐就嚟到啦！呢一間餐廳咧講到明，如果送到嚟嘅鐵板餐冇喳喳聲嘅話咧，會即刻免費重做一個俾你。睇嚟鐵板餐喳喳聲都係呢間餐廳嘅招牌啊！我哋今次嗌嘅西冷扒餐，除咗西冷扒之外咧，仲有洋葱圈、酸菜仲有薯條跟埋㗎。我哋咧仲加錢配咗一個熱辣辣嘅醬汁，準備咧淋上去呢個鐵板上邊。冇錯啊，醬汁要加錢㗎。我另一半食嘅雜扒餐咧，除咗有牛扒之外咧，亦都有雞肉、豬肉、蘑菇、洋葱圈，仲有薯條。如果正常份量扒餐你覺得唔夠食嘅話咧，餐廳仲提供加大版嘅扒餐選擇。牛扒咧會由原來嘅5安士升級到8安士㗎。醬汁淋上去嗰下咧，真係有喳喳聲嘅喎。不過咧，可能因為溫差嘅關係咧，醬汁產生嘅氣泡咧就冇香港扒房嗰啲咁有攻擊性，就唔需要咧攞張紙巾擋住，佢有畫面得嚟咧，又唔會顯得太危險。今次咧，我哋加錢嘅醬汁份量十分之多，所以咧我哋就留咗一半嘅汁咧，就淋埋落去呢一個雜扒餐裏邊。睇落咧，成個雜扒餐就抵食好多啦。除咗肉類嘅款式比較豐富之外，佢哋嘅份量咧好似都比較多。不過咧，呢塊冧扒嘅肉質咧就冇我呢塊西冷扒咁好，乾身得嚟咧又好似又太過有嚼頭。但係豬同埋雞胸肉咧反而咧有少少出人意表，佢比起牛扒咧更加可以鎖住肉汁，而個香腸咧亦都不過不失㗎。相反咧，嗰個西冷扒嘅肉質雖然好少少，肉質鬆軟啲，味道都好食啲，但係佢嘅份量咧就好似唔係好對得住佢嘅價錢咁樣。整體咧喺呢間餐廳食嘅感覺都幾舒服。雖然咧係星期日，但係人流亦都唔算太多。短短幾分鐘咧，幾乎已經食咗一半。我哋咧大概半個鐘9個字左右咧，已經食晒成個餐啦。不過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唔好諗住咁快可以起身走。如果揸車嚟嘅朋友，記得入埋個車牌，咁樣咧先會享有餐廳嘅免費泊車優惠，以免樂極生悲，俾人追收泊車費就唔好啦。Sizzling Pubs 大部分嘅分店停車場咧都有自動車牌識別系統。顧客咧必須喺用餐嗰陣時咧輸入車牌號碼，先會有呢一個免費泊車優惠㗎。呢一間餐廳咧係連鎖餐廳，喺英國各個地方咧都有分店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佢分店試下鐵板餐，睇下咧有冇還原到香港嘅感覺啊！大家又會唔會好懷念以前香港成日食到嘅鐵板餐呢？大家又有冇喺英國試過食到好食嘅鐵板餐呢？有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介紹一下喎。中意影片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樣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。有咩想講咧，都可以喺留言欄話俾我哋知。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